哋有 Jenny 同我哋一齊上 Hello 一齊去傾下咧關於 panic attack 呢件事情。因為大家都知道呢一年好似係火好旺嘅一年啦，大家都應該係咁衝噶啦。咁喺咁樣衝嘅過程入邊，其實好容易累積壓力啊，或者係令到個人會好容易緊張，而誘發到一啲所謂嘅 panic attack。咁點解揾 Jenny 講咧？咁係因為佢有親身嘅經歷啦，咁同埋佢有即係用一個過來人嘅分享，可以令到我哋更加清楚知道其實過程會發生咩事啦，同埋有啲咩方法可以應對咯。有啲實戰嘅經驗係啦，有啲實戰嘅經驗可以分享。係啦，因為其實咧，我應該響大概2019年嘅時候，我就有第一次嘅驚恐症嘅發生。嗰陣時咧嘅發作咧，就係我會覺得好透唔到氣啦，跟住之後突然間心跳跳得好快啦，咁你就唔知道自己發生咩事嘅，你會覺得哇，我吸每一啖氣都好辛苦啦。覺得頭暈啦，因為缺氧，跟住就覺得好暈啊，要暈低啦。咁因為當時完全都未證實呢一樣係啲乜嘢，唔知道自己身體係咪出咗啲狀況，所以其中一個擔心就係其實死啦，我身體係咪有啲咩事咧？呢個係咪我第一次發作嘅時候，我覺得呢個係咪中風啊？呢個係咪定係心臟病啊？咁啊，咁我諗正就係因為我有呢個憂慮、焦慮喺裏面，咁所以我當有呢啲事情發生喺自己身上面嘅時候，我又會有一種擔心喺度啊。咁所以就有呢個第一次嘅經歷啦。咁之後再之後就去睇醫生啦，咁睇醫生就會做 body check 啦，因為你都醫生都要去排除咗你會唔會係身體 physical 出現咗啲咩問題先做咗一個 body check，咁你最尾就可能應該係一個情緒上面身心嘅狀況噶嘛。所以佢當陣時幫你去 check 佢係用剔除法嘅，即係即係物理上冇嘢啦，咁就可能係 mentally 嘅事情，咁就轉介咁樣。其實我第一次發作之後咧，試多咗1-2次咧，咁發現我其實冇死喎，冇暈低喎，我自己大概都知道應該係一個身心嘅狀態嘅問題嚟嘅。咁所以去到嘅時候，醫生都係做一個即係我講咩佢聽，或者佢嗰刻都覺得應該係一啲嘅 anxiety symptoms 嚟嘅。咁但係另一方面都做個 body check 咯，去睇一睇係咪有其他甲狀腺嘅問題啊，或者係你嗰啲血液上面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大嘅問題啊？咁之後就唔係喎，咁之後就從呢個身心嘅狀況去處理。咁所以當佢診斷到係驚恐症嘅時候，咁佢有冇提供即係可能藥物啊，或者係有冇啲咩 treatment 俾你？有嘅，嗰陣時咧，醫生咧就俾咗一啲嘅，除咗血清素啦，大家都會好清楚，如果情緒嘅問題會食血清素啦。另一方面咧，佢係俾咗一啲鎮靜劑啊，或者係以防當你好驚恐症發作嘅時候咧，你就會去用鎮靜咯。咁但係我自己個做法咧，就係因為我試咗少少咧，就發現成個人嗰個狀態係好迷糊啊，即係覺得哇，好似慢一拍咁樣，因為佢要撳低你嗰個，因為 anxiety 深刻就係因為你嗰個自律神經失調啊嘛，你嗰個交感神經太強啦，你不斷都係要好 alert 嘅狀態，咁所以佢就揾啲鎮靜劑嚟撳低佢，撳到你好似冇咗嗰個冇咗嗰個即時覺得有危險嘅感覺，可以將你所有感覺，無論你感覺到開心啦，或者係覺得有危險啦，全部嘅感覺一齊幫你撳低佢，咁佢就開咗鎮靜劑俾我，咁我試完之後我發覺唔得喎，即係好似食咗懵仔丸咁樣，好你同我講嘢，跟住我會好慢一拍，咁我就自己我就冇食過鎮靜劑嘅。咁當然佢嗰時都講話鎮靜劑係當你發作嘅時候，因為你驚恐症咧唔係你每一下都係嗰個狀態，係突然間有一個位置你可能有半個鐘係唞唔到氣，咁你之後慢慢呼吸翻你就會正常翻嘅。咁所以呢個就驚恐症發作啦。咁而深刻驚恐症係 under anxiety 呢棵樹嘅咁樣。咁所以就係一個我可以話係有一個 panic attack 嘅symptom 裏面。咁我知道 Jenny 後尾有去學習正念嘅一啲東西啦，咁又去有上一啲類似禪修嘅課堂啦。咁可能過程入邊呢一啲嘅東西會比起藥物更加幫到你，定係其實佢係一個輔助？我覺得絕對係有一個好正面嘅幫助嘅，因為咧正念就係講緊我哋要將我哋嘅注意力啦擺翻去我哋嘅呼吸上面啦。咁而正係呢個自律神經失調啦，就係因為我哋頭先所講啦，我哋成日都覺得好危險，所以咧我哋個副交感神經就冇上得到嚟。即係我哋有交感神經同埋副交感神經啦。交感神經就係幫我哋好似開車嘅，踩住油門嘅。咁我哋朝早起身嘅時候，我哋就要好精神咁樣做嘢啦。咁但係副交感神經就係當我哋休息嘅時候、瞓覺嘅時候，我哋就應該係佢要副交感神經要上嚟。咁但係就正點解會有自律神經失調，就係因為你瞓覺嘅時候交感神經都係好活躍，你都好似冇休息到，你個腦袋係冇休息到。咁但係正念專注喺呼吸上面，某個程度上我哋就係可以將嗰個副交感神經提翻升上嚟。咁所以我哋就可以適當嘅時候用佢咯。譬如你做嘢嘅時候，我哋就用交感神經啦。如果我哋休息嘅時候，或者我哋真係放工嘅時候，我哋就副交感神經，起碼佢唔會亂咁冇咗控制。自己冇咗個控制權咯。因為我其實喺我另外一個工作係做一啲問事啦，即係關於問事嘅工作。咁亦都有一啲 panic attack 嘅人嚟會問事點解我會係咁？咁我發現咧好多有呢一個狀態嘅朋友仔咧，都會好想揾到嗰個原因啦，到底係乜嘢導致我咁？咁但係好似我哋啱啱傾偈嘅時候，亦都有講過，就係正係你不停咁樣去想揸實一個原因嘅時候，反而會令到你跌咗入另外一種嘅 panic。
或者另外一種嘅 loop 入邊。咁 Jenny，頭先我哋交談嘅時候，佢講咗一個好好嘅句子，就係話其實佢從來都冇定義自己係一個患者，佢只不過係我有呢一啲嘅 symptoms。係啊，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嘅，因為有時我哋成日都會將自己定義咗係一個人啊，或者我係一個咁樣嘅人，所以咧我就好似而家咁樣有啲可能係MBTI 嘅啦，大家我係I 人，我係一個 E 人，所以我就咁。某個程度上呢一個定義都係令到我哋框住咗自己，就或者係好多藉口咯。咁但係其實我哋有時就會知道，原來咧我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會有 I 人嘅特質嘅。Instead of 我係一個 I 人，呢一樣嘢係有分別。我覺得大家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點樣去認識自己多啲，或者係唔好俾外來嘅一啲嘅 definition 去定義到自己。咁所以我會有一個 panic attack 嘅 symptom 出現。咁但係我唔係一個淨係純焦慮嘅人咯。係，所以可能係喺特別嘅情況之下，或者係特別嘅面對特別嘅狀態，我會有呢個 symptom。咁但係呢一個 symptom 只不過係我生活嘅一部分，就等於我可能情緒嘅一部分。咁佢會嚟亦都會走。對，係啦，我哋唔好捉緊佢，因為我哋有時就係捉得太緊嘅時候，你基本上好似係你唔俾佢走，我好唔想要佢，我好唔想要佢。但係其實原來某程度上，我係要揸緊住呢一樣嘢去換取到一啲嘅安全感，又或者我揸緊呢一樣嘢去令到其他人會擺啲目光喺我度。有時就係我哋就係要識得攞起，但係亦都要識得放低咯。咁嗰陣時嗰段時間，你有冇用到一啲方法去幫自己可以放低？因為我會咁問嘅原因係因為有好多嚟問事有 panic attack 嘅朋友仔，佢會一直想知道個原因。咁但係我亦都有發現咧，當你一直去即係追尋個原因嘅時候，反而個過程會令到個人越嚟越緊張。我覺得呢件事咧係會有少少難度嘅。點解會有個難度？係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已經喺一個焦慮嘅狀態裏面，咁而其他人咧同你講話，你放低啊，或者係你要點，其實係好難，因為你就係喺嗰個狀態裏面。而家我會學習一樣嘢，我會 reset 咯，即係俾自己好似電腦咁樣去重新開機咁樣，去俾自己做一個 reset。reset 講緊就係，因為譬如我都會有用一啲嘅輔助品啦，無論係花藥啦，或者係一啲嘅essential oil 啊、精油啊呢一樣嘢，其實都可以好幫到手。咁我自己會用 Reiki 幫自己啦，就 Reiki 就係好似 download 一個宇宙嘅能量，你就係一個 reset嚟噶啦。你嗰一刻你喺一個好紛亂嘅狀態，咁但係你自己幫自己當做咗一個療愈 healing 嘅時候，你就好似將一啲好塞住嘅能量去煥然一新先。即係你可以幫到自己嘅就係要無論喺身體層面上面啦，你去做個運動，你去吸收啲陽光，因為你而家就喺一個好暗黑嘅狀態。你俾自己行出去，冇動力噶啦，係真係你連起身你要去出去做嘢都真係難嘅。但係咪俾自己做少少咯，唔好 set 到個目標，唔好 set 到咁大，唔好話我要跑10K，我要跑15K，你咪出街行5分鐘，咁已經好值得嘉許啦。而 instead of 再怪責自己，點解我又淨係得行得5分鐘啊？其他人行到10個鐘咁，即係我覺得就係要俾自己去做啦。我諗係將個目光係擺喺我仲可以 create 或者我仲可以行動嘅地方喺邊，而唔係淨係 focus 我點樣 solve 個 problem。係啊，因為當你不斷咁樣去好想去解決一個問題，某個程度上又係跌咗落去另外一個 loop 嗰度，因為你要有問題你先會解決噶嘛。當你唔覺得嗰個係一個問題，你就唔需要走去解決佢咯。係啊，同埋好多時候咁樣嘅諗法，我哋點解會特登提咧？就係因為好多人會好容易推翻晒自己走過嘅路。即係如果我係有呢個 problem，但係我已經用咗我揾咗治療師治療噶咯，我已經做咗 treatment 咯，佢又嚟嘅時候，你其實都會係一個幾無助嘅狀態。因為我已經用盡我所有嘅方法想幫我自己啦，但係好似唔得。咁但係或者就係好似 Jenny 咁講，佢可能某一啲嘅狀態、某一啲嘅情況底下，佢就係會有呢個 symptoms 出現，佢會嚟亦都會走。咁可能就係等佢過咗之後，唔好 take it as 一個 problem，我哋可能可以用其他嘅方法睇下，我哋仲可以做啲乜嘢咯。覺得接受佢啦，同埋觀望啦，可以當係我哋擺自己喺一個高少少嘅位置望翻落嚟睇翻，究竟係發生緊咩事？好似一個玩樂嗰個態度咁樣咯。咁唔好所有嘢都太過認真。咁當然我都明白係會辛苦嘅，咁但係都有時有啲嘢都係要過，或者係都係要去生活嘅啦。咁但係睇下點樣可以幫到自己咯。係咯。咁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